信佢啊！行過去，因為行人路你已經封晒，我哋冇路向西行。你而家去行過個行，我哋男人大丈夫講得出，做得到，我哋唔會鬼鼠。而家你請你放我行，我都肚餓啦。即係香港散步同埋中翻嘅自由步。飲啖茶都咁艱難，而家香港第一。在場嘅手足慢慢執嘢，有人好唔靚就跟我去樂陶居飲香片、飲茉莉花。飲茶去啫。我食咗嘢。你叫我離開，我哋而家已經即刻成班起晒身，準備離開。你啞咗定聾咗？你啞咗定聾咗？定係請示中聯辦不理江嘅報告。如果你係想離開東華路西嘅車道，返回公眾示威區，請你向東行。我哋嘅同事係會陪住你入翻嚟公眾示威區，繼續你哋嘅示威活動。我飲茶。嗱，各位，警方，嗱，好簡單啫，因為呢個係我哋公民嘅權利，我哋必須要向西行向前，經過中聯辦放低我哋嘅物品，喺中聯辦對開嘅花槽，呢個係好簡單嘅訴求啫。我哋都應承警方咧，我哋不作停留嘅係，而呢個活動咧都因為咁樣咧係可以解散㗎啦。咁所以警方唔該你哋可以協助按你哋嘅公安條例協助示威者去警示。要提醒你，你呢個集會係未經通知嘅。我警方，各位散步朋友，我哋今日係和平示威，我哋唔可以用任何。我哋係和平散步㗎。我哋而家係和平散步，但係我哋唔要走回頭路，係咪？係。我哋由東嚟向西走，我哋有。如果你係想開始慢行嘅話，你呢個公眾嘅遊行係未經通知警方。呢個唔係遊行。你等等，我覆佢。不代表我哋個人啫。你講得好啱。咁啊，梗係東向西。我哋想走行人路㗎。佢走陣㗎。你特區政府封晒所有行人路㗎。我不能由西由東向西行㗎。點人頭啦？你俾翻條路我行得唔得啊？陰公啊！你俾條路我行得唔得啊？各位全民朋友，大家講公道。我哋由東向西邊走，向潮江街。依家特區警方叫我行翻去西邊街，先兜去潮江街。咩理由啊？我哋唔想行馬路，我哋想行人路咧重包圍。我出嚟馬路行過去潮江街，你又話唔得，我要我哋行包廂。咩理由啊？邊條法律啊？喂，我聽你講，你聽我講法律咯。喂，唔係即係問個好簡單問題啫。非法集會要幾多人先至係非法集會話？遊行同集會都未到人數啊！我哋唔需要㗎。喂，各位，我哋和平示威，我哋和平散步，因為我哋唔會走回頭路。如果唔能夠東向西行，向潮江街上去飲嘆茶嘅咧，我哋坐喺度俾啲台我哋翻差館，冇錯，飲你哋咖啡啦，冇錯，大家坐低，永不走回頭路。我哋呢個係快樂抗爭嚟嘅，入面唔該冇權㗎嘛，冇權咩？坐低，唔使走落去，慢慢坐低佢。我有權散步，警方無權批准。嗱，我哋坐埋，我哋3個人一排坐好啦，面向西。嗱，你警方唔好5個人一排喎，我哋3個人一排，你5個人一排喎。邊個人行馬路因為？停馬路，停下，我哋行馬路定你哋行馬路啊？真係你老味唔食叉燒啦！揾下老味出嚟。喂，坐低啦！坐。嘅嘢咧就將來係我哋等邊方放行啊！咁我哋攞出警字頭啊！唔低能啊！低唔低能啊？你睇下，幾百公嘅警力，
對付呢10命廿場，醜唔醜啊？衰唔衰啊？可以攬攬嘅，可唔可以攬攬啊？笑真係得喎，係咯，笑真係得。梗係啦。我攬你唔會啊，師兄。我想答翻呢位師姐係，究竟你引用咗幾多條嘅話，我哋呢個遊行未經申請嘅先係。不過可能你遊行未經申請，你攬完佢之後咧，佢話亦都唔代表唔可以遊行㗎嘛係。責整咯。佢都同埋根據呢一條條例，非法集會或者遊行嘅常用法巴士有嘅人數係咩咧？一嚿啦。夠心啦，邊個入行佢坐疏佢都，你考咩試㗎？嗱，如果係咁樣，我想問下警方有冇對市民發嗰個錯誤嘅資訊咧？係市民啊嘛，仲衰我講英文會。喂，攞咩嚟？回歸翻俾啲咁嘅死窮友講。法律解釋，小弟咧同埋啲狗屎法講兩句簡單嘢俾大家聽。基本法係香港嘅小憲法，小憲法係高於一切香港嘅法律。香港嘅小憲法入邊有講明，俾我哋有集會同埋言論自由嘅權利。所以喺成文法入邊，所有限制我哋言論自由同示威集會權利嘅都係違憲。干道道西數咗啦，25個。呢度邊有25個啊？呢度喎，呢個位置有25個。警察定係人啊？警察你起碼50啦係嘛？計埋一齊啊！警察啊，幾廿人㗎。有冇便衣喺裏邊？有冇便衣喺裏邊？幾多個？22個，咩特真係唔好試下爭8個先，爭9個先係邊個？再重發出嘅警告，唔好再停留喺多樂道西嘅車道上。嗱，你嘅行徑而家係影響到公共秩序。我想好肚餓啊！希望你哋立即反對呢個小威咯。牛哥，我講兩句。警方我而家商議會已經協助，我見到一班着住警察制服嘅人超過30人，我懷疑佢哋喺度非法集會。報警！咁樣唔係非法集會，不過唔緊要。干諾道西咧，你本身已經封咗條行車線，我係喺你封咗嗰條行車線度行去呢個嘅飲茶，我阻咗乜嘢公眾秩序？講唔講到？你識唔識？幾多點嚟㗎？返學講讀個書先啦。除非你話我聽，你冇封到呢條行車線，你係咪封咗呢條行車線？你講呢個行車線有冇車行過頭先？我哋想行嘅，我哋想向前行嘅。佢唔俾啊！嗱，警方話唔可以向前行，你哋動彈不得，只向後騰。我哋行望住嗰邊係咪？要我哋香港人行路打倒騰。我哋乜嘢條例啊？而家捉賊啊？Madam，我清楚你嘅指示，我哋唔可以向西經過中聯辦，我哋亦都唔會打倒騰，我哋停留不動，請你動手吧。我哋呢個人數係22人，當中得翻20啫，得翻20，有幾多女性啊？1個女性。兩位。兩位。係18個男，2個女。如果你抬女嗰時，不女警，咁你計定人數啦，4個1個，20乘4。唔係啊，6個好啲啊，6個安全啲啊，大家。6個安全啲。你計磅數嘛？你俾佢哋擺波。好啦，我哋唔使理啦，大家坐低。大家坐低大家抬啦。10磅大家一齊死㗎咋。係將會繼續向前行，應該向西嘅方向。繼續我哋原本目標就係將我哋手上面手執嘅茉莉花咧，係擺喺中聯辦門外嘅花槽，然後散去嘅係。你想我哋散咧，就快快脆脆。小心馬仔你啊！冇錯啦，大家都好。好，想我哋早啲散咧，就快快脆俾我哋行。你等到6點半拉你一人又拉晒佢。新聞拉咗各位示威人士，如果同警方有少少嘅肢體衝突，大家不妨係舉高雙手，以示我哋係一個繼續和平示威嘅行動啦。係。聲援內地同胞！聲援內地同胞！活理花革命萬歲！活理花革命萬歲！和平革命萬歲！和平革命萬歲！活理花革命萬歲！
切民主進步。係細路哥都話。行啦，我哋俾佢哋行。警察讓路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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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警方而家保持一個安全，對於我哋有危險，亦都對於後面嘅記者朋友咧造成危險。第三，亦都對於本身執勤嘅警務人員咧造成危險嘅係。咁所以，在場嘅警方嘅指揮嘅人員唔該，你立即冇理由，我哋示威人士同埋其他同學使用嘅權力咧，係開放呢個一條通道咧，俾我哋咧係經過啲中聯辦然後完結呢個示威嘅係。好，我哋褪翻後，褪翻後再過。點啊？褪翻後先啦，大佬。我係咪衝啊要？稍等陣啊，我哋揾條路行過去啫，純粹係。不想回頭路。會成功喎。出翻個封鎖線。出去封鎖線。出去都唔俾啊！喂，你有咩特別？出去都唔俾啊！非法禁錮，走都唔得。喂，你冇推非法嘅，你冇推啊！你冇推佢啊！你違咗邊度？你冇佢啊！我哋係揾咗一條通道，係繼續我哋好清楚嘅訴求，就係西方咁先，西方向行咧，好久唔撚係完成呢個示威行動，跟住解散嘅係。示威咧，向我哋合作。你又唔得，咁算點先？非法禁錮。請警方咧同我哋合作。我出嚟，喂，我㗎啦，我哋好冷靜啊！嗱，企定嗰啲你成個睇隻手啊！你夾親人啦，阿 Sir 你夾親人啦。打橫出嚟，佢叫佢行翻入少少，行翻入少少。我有少少肢體工作者參與，翻返入去啦。示威人士咧，冷靜啲。示威人士咧，唔該曬你。小心。係顧及同僚嘅安全，顧及其他道路使用者嘅安全，同埋我哋示威人士嘅安全咧，開條通道俾我哋咧，完成呢個示威行動。唔好夾硬。我哋而家東南西北都唔行得喎。警方希望盡量警方警務人員喺馬路執行嘅時候小心啲啊！係我哋繼續呢個和平嘅示威，希望揾一條通道咧，係過去呢個中聯辦嘅係。我哋只不過希望揾一條通道行過去中聯辦，放低我哋嘅茉莉花。希望警方咧唔好阻礙我哋根據基本法表達意見嘅自由，同埋影響其他道路使用者。你哋唔可以俾我哋氹氹轉咁樣，周圍都唔行得嘅喎。而家都入得細入啦。咁我哋喺度氹氹轉準唔準啊？各位記者朋友，我哋俾警方嚟睇睇呢個大概1成2其中公尺嘅地方，我哋只不過係希望繼續我哋嘅今日嘅行動，就係放低我哋嘅茉莉花中聯辦同埋嘅花槽，但係警方唔俾我哋通行，亦都冇任何嘅指示去點樣完成我哋今日嘅集會，所以我哋呼籲警方咧係盡快配合我哋嘅要求咧，係令個集會和平結束嘅。